你條片幾多網友？係啊，我記得喺大概幾年前，其實張小偉老師已經喺 IG DM 我俾咗好多鼓勵嘅説話我，所以我到依家我都好記得。因為我自己覺得真係一齊度過風風雨雨、高高低低、困難嘅係真係你愛你嘅人，我愛我嘅人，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長長久久。希望你都一齊順利。哦，咁我哋送我想唱你嘅歌。係嘛？咁今晚有邊首歌未出現過咧？